咁大家好啦，我就係水果拼盤裏面嘅西瓜。今日呢，我就會玩一個 RPG game 叫做小紅帽逃離黑暗森林啦。咁今日係我第一次實況啦。之前都有玩過嗰啲恐怖嘅 RPG game，但係呢就唔中意走佬啦，因為成日俾人殺啦，所以就揀咗呢個解謎遊戲嚟實況啦。咁我哋遊戲開始啦。媽媽，做咩啊，細路？點解我哋唔可以去嗰個黑暗森林呢？咁係因為嗰度有好可怕嘅大灰狼，會一啖將你食咗㗎。摘自北方小鎮童話。從前有一個地方有一個好可愛嘅細路女，佢成日鍾意戴住紅色嘅斗篷，所以人哋就幫佢起咗個花名叫做小紅帽。佢係俾人咁樣稱呼㗎。有一日，小紅帽要將新鮮嘅火腿同埋赤紅嘅紅酒送到森林對面嘅屋企。聽好啦，小紅帽，黑暗森林係好危險㗎，你一定要小心。我知道啦。就咁樣，小紅帽獨自一人走咗去黑暗森林咯。第一章，黑暗森林。咁我哋就周圍睇下啦。咦，有隻兔喎。嗨，小紅帽，你好啊，兔仔先生。今日月色真係靚啦，但係你要一個人走去呢種地方，緊唔緊要㗎？呢個森林啊，係有好可怕嘅狼喎。我唔緊要㗎，我又唔驚狼。仲有啊，比起呢個兔仔先生啊，門前呢有荊棘路，荊棘擋住咗，過唔到去啊。有冇啲咩好辦法啊？荊棘啊，咁樣講起嚟，我頭先執到好似有用嘅嘢喎，但係我又唔可以免費俾你，我又唔可以免費直接咁俾你。啊，係啦，拎我最中意嘅嘢食，我就同你交換啦。好啊，約定咗啦。話時話個兔仔咁衰嘅，要攞嘢食交換先可以俾嗰啲嘢佢。攞咗條繩啦，找到繩索，有許有用就帶着吧。有蘋果喎，唔得嘅，咁算啦。有一口井，睇起嚟好深。呢個咩嚟㗎？車地板喐都唔喐。Welcome 喎，Welcome 個名啊！咦 ？Welcome 上面嗰支係，係嚟㗎，道具啊，咁細嘅，睇唔到咁點啊？找到螺絲刀的尖釘，光是這個還是無法使用。Welcome 招。唔知啊，唔得。呢個咩啊？纏住獎鎖匙打唔開。呢種地方有頭先兔仔講嗰個，唔係小紅帽同兔仔講過。呢種地方居然有荊棘，咁樣過唔到去點算呢？咦？呢個咩啊？
冇燈膽。呢嚿啊，壺裏面太黑啊，咩都睇唔清。有嚿嘢喎，螺絲刀柄掛住咗喺架上面。咦？螺絲刀柄喎，做成咗十字螺絲刀，用呢個可能拆到啲乜嘢？咦？唔攞得㗎？嚇？打唔開，點啊？依家咦？呢度有個桶喎，耶！係水桶，可以攞嚟做咩呢？即係我哋有水桶就可以撈水啦。咦？唔得嘅？哦，我知啦，係要將條繩啊！我太聰明啦，真係覺得將水同繩組合一起了。哇！好人性化呢嚿嘢，打到水睇嚟好乾淨。咁依家做乜嘢啊？小紅，唉，搞錯啊！蘋果唔食。咦？頭先我睇到水桶好似有啲嘢喎，有啲嘢。呢個水桶咁怪嘅。真係啊！咁依家點啊？蓋底裏有盒，井底裏面有個盒，個蓋俾螺絲釘死咗。即係依家要拎走個螺絲批啦。唔得嘅。得咗啦，得咗啦。有條鎖匙，盒子裏面放着鎖匙，係邊度嘅鎖匙呢？呢個盒攞嚟做咩咁？冇用啊！用開門㗎，開呢嚿嘢。唔係喎。咦？發生咩事啊？用咗咯喎，但係我開入邊哦，揾到胡蘿蔔，好似冇腐爛到。即係隻兔仔一定要食胡蘿蔔㗎，蘋果唔得嘅咩？我冇拎到啊！俾你啊，兔仔先生！哇，你真係帶咗我中意食嘅嘢啊！按照約定，將呢個俾你啦。好啊，把鉸剪啊，呢個應該可以將嗰啲荊棘擊退荊棘。依家可以擊退荊棘。
多謝你啊，兔仔先生。冇事，我先要多謝你啊，路上小心啊！篤唔到咯。咦？即係剪斷荊棘。咁我哋就這下總算擊退荊棘，但係門仲關着呢。之後得打開之前，好想快啲見到，等等我啊！即係開唔到㗎，搞錯啊！第一張黑暗森林，哦，過咗關啊！即係過得㗎啦，咁佢又話過唔到嘅。誒，即係點啊？第二張鐵門，咦，又係呢個位嘅。咁應該點算呢？或者呢度或者同頭先有啲咩唔一樣？四周圍探索一下啦。兔仔唔見咗咯。冇唔一樣喎。邊度唔一樣咗啫？係隻兔仔走咗啦嘛。咦？好鉸剪啊！我用一次性啊把鉸剪，用得一次㗎咋，搞錯啊！兔仔嘅屎忽坐住咗嗰個嘢喎。5108，兔仔先生坐住咗嘅地方刻咗啲乜嘢？5108，刻咗啲乜嘢？5108。得咗啦。咦？冇用嘅。5108啦喎，唔通係8105？點解冇反應嘅？卡關啦，西瓜卡關啦。西瓜卡關啦。好啦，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鍾意西瓜玩小紅帽逃離黑暗森林嘅話呢，請大家 like 我啦〜